青草原結伴的知己。今次電影嘅歌曲叫《知己》，呢首歌咧就會係講緊喜羊羊同埋懶羊羊嘅童年歲月同埋呢個友情歲月。路上跌倒，我倆相扶持；遇上困難，我倆不放棄。我睇片嘅時候都覺得係好感動，咁啊令我會諗起人生朋友真係好緊要。睇卡通片就會俾大家有好多嘅想象空間，同埋會保持住童真嘅心咯。一起的成長，牽手勇敢前往。我會覺得呢套戲相信咧應該會係喺無論喺邊一度咧都會係好受歡迎，大朋友同埋小朋友都好啱睇嘅。所以楊迷咧個個都快高長大啦，學業進步啦，身體進步啦，最緊要就係開開心心喜氣洋洋。一起的時光，一起的成長，牽手勇敢前往，一起的淚光，一起笑容着。2015年1月31號，喜羊羊與灰太狼大電一氣，約定你